氣開始回暖，平安仔越嚟越活潑，越嚟越 energy level 好高啊！而家出街嘅時候，間唔時都會見到有啲綠葉落咗落嚟啦。平安就最開心啦！哇，每一次出街都係呢個素菜 buffet 啊！我覺得其實仲有其他小動物，可能係貓仔或者狐狸仔呢，半夜會喺度屙 wee wee，所以佢就成日喺度聞啦。今朝早好快帶完佢出街之後呢，當佢清潔緊嘅時候，我哋就準備今日到人類出街啦。我着面音條尾有一個50cm 長，望望條尾長好快，望望點啊？隻抽啊，做咩啊？鬼同你隻抽啊！隻抽你就驚啦。成日覺得平安喺個落地玻璃前面喺度睇風景喎，梗係唔係啦！呢個屋企係有好多外敵㗎。天氣暖咗之後，肥佬多咗過嚟，得閒就曬下太陽，挑釁一下我個仔。點解肥佬會成日過嚟？好簡單，因為我哋而家開始會喺後院擺啲零食，引誘呢個區嘅所有貓仔都要過嚟同我平安俯首稱臣。平安小皇帝行出嚟，梗係唔使用自己隻腳㗎啦，有座駕嘅。不過就算幾咁有威嚴都好啦，呢位皇帝都係要繼續自己打理屋企。哎呀，俾你睇到皇帝仔屙 wee wee添。哦，嘟長個嘴原來係屙噗噗。100萬英文題目，呢個站名點樣讀？我一開頭以為係 Aldgate East 啦，sorry，英國口音係 Aldgate East。好多時候我哋講倫敦或者上網見到一啲倫敦嘅景點呢，都係倫敦中心啦，偏向近西倫敦多啲嘅。今日我哋去到 Aldgate East 呢，就係東倫敦嘅一邊。其實東倫敦呢，出名佢嘅文化氣息啦，同埋藝術嘅造詣都好高。所以如果你哋有興趣去揾一啲有街頭氣息比較重嘅嘢呢，東倫敦就比較適合你哋一啲啦。第一站係 The Old Spitalfields Market 啊。Spitalfields 咧就唔係真係好地踎或者好地道啦，你可以當佢係露天版嘅 TOP， 好似買啲好細雞嘅嘢啊，或者係一啲好唔等使嘅嘢。不過慢慢留意多咗咧，其實都有頗多連鎖嘅品牌喺度嘅。咁但係如果喺中間呢一啲咁樣嘅小販檔咧，好多時候就係本地人自己開嘅一啲藝術品嘅檔啦，又或者賣衫嘅為主咯。似唔似旺中啊？ Market 出面就會有一個好大嘅露天地方啦。外國人嘅習慣就係周地坐，所以個草地就係一個免費週末同其他朋友屋企人消磨時間嘅一個好好嘅地方啊！人類出緊街嘅時候，平安就改名做保安啊！點不知呢位保安好快就吞泡啦，成日流流長，平安自己一個喺屋企都真係幾悶嘅。
我哋都未係好肯定或者清楚要點樣做。暫時佢而家嘅嘢食，尤其是早餐都係一朝早整熱咗之後就擺喺度成日俾佢自己食。你睇下佢咧，有陣時行下巡邏完嘅時候咧，就會自己走去食下下午茶啊，食下茶點啊咁樣。平安又係得閒食幾啖，得閒又食幾啖，仲有一樣嘢就係佢會食到成地都係嘅。於是乎啲明明好濕嘅有汁嘅肉，去到最後就會攤咗喺個地下嗰度變成肉乾。於是乎就會有平安牌自製風乾鹿肉啊，正到爆！請大家留意陣間其中一位嘅配角即將出場，就係而家喺地下上面靜靜喺度攤住嘅餐墊。嗱，開始搞震啦！睇佢呢個眼神，一定有嘢唔對路。喂，我都話㗎啦，餐墊靜靜地擺喺度係唔得嘅，係都要攞嚟玩嘅。哇！其實佢已經唔係第一次要咬個餐墊，但係今次係全過程直擊佢呢個行兇嘅過程。有一張餐墊幾慘，咁樣咬住幾痛。時間關係，已經將張餐墊呢拖到去佢最鍾意曬太陽嘅地氈啦。擺左擺右，諗左又諗右。我諗佢應該係想擺入去佢個隧道入面，但係發現唔夠位啦。於是乎呢，佢就決定將佢放喺第二邊啦。將餐墊俾佢接嚟又接去，都仲係大過佢，高過佢隻腳，望見佢都覺佢辛苦啊。繼佢個橙色隧道之後呢，個帳篷就係佢第二個鍾意嘅地方。佢就好似啲獅子老虎咁樣，捉完獵物之後要將佢擺喺自己個竇度嘅。咁究竟張餐墊係佢嘅獵物啊，係佢嘅朋友啊，定係佢下一餐嘅食物呢？我哋睇返呢，平安搞呢一張餐墊都搞咗大半粒鐘，真係辛苦晒。另一邊廂嘅人類繼續行 Spitalfields 嘅時候呢，路痴就覺得其實佢都幾大嘅，兜咗無限個圈，然之後唔知喺邊個入口入到去呢，突然之間就會見到好似女人街咁樣嘅區域嘅喎。行咗好耐，突然之間好想食甜嘢啦，結果呢，我哋就揀咗一間其實係連鎖嚟嘅，叫 Humble Crumble 嘅甜品鋪。最正嘅係佢哋個 playlist 係，如果你知道呢首歌，你就同我一樣年紀啊！不
過話說回來呢，佢哋嘅 crumble 都真係幾好食嘅，偏甜咗少少，但係勝在就係間唔時都會出下啲新口味啦。初次嘗試就嗌咗 Trifle Crumble， 都係英國幾常見嘅口味啦。海綿蛋糕啊、忌廉同埋士多啤梨醬都 OK， 幾好食。食完甜嘅唔夠喉，就去食個鹹嘅包啦。最後行咗咧，我哋揀咗都幾多款式嘅 Crescentini 嘅鋪頭。Crescentini 咧，其實就係意大利起源嘅一種餅啦，或者佢叫做中文係月牙餅啊。好食啊！真係好食啊！呢個喺 Spitalfields Market 隔離咧，仲有一個好著名嘅景點 The Truman's Brewery 啊。如果有時間嘅話，你哋都可以一日去晒兩個地方，尤其係週末嘅時候咧 Truman Brewery 其實係會有好多唔同嘅小販檔啦，入面仲有好多香港人喺入邊開檔添㗎。我哋就去咗隔離 Nude 嘅 Coffee 嗰度咧，去飲杯咖啡唞一唞啦。一心諗住影環境嘅攝影師，唔記得咗呢個頻道嘅主角係低過佢嘅 eye level 嘅。返歸啦，返歸啦！一路出街喺個 CCTV 度見到嗰個餐墊咁慘呢，都諗住返到去要睇下張餐墊究竟損毀程度有幾咁高啊！成日冇見啊，梗係俾阿媽強吻下先呢。勁想反抗嘅小朋友，冰卜卜卜卜卜卜卜媽咪可唔可以睇下？哇！喂，佢食咗嚿膠啊！甩咗有嚿膠喎。放心，最後我哋係揾得返中間嗰嚿膠嘅，佢只係咬同埋扯啫，係冇食到落肚嘅，大家可以放心啦。阿保安放工做返平安呢，又喺大髀上面啊，享受呢個 massage 啊！今日就去到呢度啦，下次 Barrowland 再見，拜拜。